講咧，我係想請你飲喜酒嘅。多謝多謝，幾時？不過咧，唉，我同我女朋友咧識咗8個月，想你識嘅。我拉你講啊，我同佢約會啊都有57日啦，但係咧有40日咧都係我埋單噶。你等等先啊，豆啊，唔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識咗幾耐啊？8個月，約咗57日。係啊，有40日係我埋單嘅。然之後咧，即係每一次出去食飯啊，即係我哋2個人啊，我2個人食飯啊，撐腿腳啊，全部都係點菜嘅，唔係食快餐噶，都唔會低於100蚊嘅。即係2個人食100蚊咁多啊？100蚊以上，唔低於100蚊嘅。哦，咁佢都幾大食噶喎。甚至咧咁多次出去開房咧，都係我俾錢嘅，佢從來都冇主動過出過1次錢。咁孤寒嘅個女嘅。其實老實講啊，我唔係計較啊，但係少數怕長計啊嘛。只不過呢啲錢加加埋埋都唔少錢噶，係咪？同埋咧，我睇得出咧，佢好似真係唔想同我走落去，真心嗰隻。點解？嗱，今個月比較特殊啲，5月份，我就唔計呢個5月1號啦。咁5月份有3個節日，大家唔知唔知咧？第一個5月14係咩節？唔知。白色情人節。5月20號唔使講啦。仲有一個5月27號。5月27號係咩啊？和愛次，即係我愛妻，呢個都算節日嚟喎。我一開始又唔知㗎，因為佢經常咧就分享啲視頻俾我睇，我先知嘅。每個節日我都要發520俾佢。唔發嘅話，佢就話我冇儀式感啦，冇佢心啦。都幾拜金㗎。同佢媽媽講真，係啊。都唔算拜金嘅，咁你唔做嘅話，佢話你唔做咪俾人做咯咁樣，你唔做咪大班人做咁樣，咁任我咯。跟住我發咁，我冇可能唔做噶。而且咧，同佢媽媽過生日咧，我使咗300幾蚊買咗個榴蓮，但係除咗榴蓮仲有其他水果喎。即係我就想講咧，就話如果佢真係唔係我嘅結婚對象嘅話，即係換咗其他人，會唔會咁捨得先？大哥係咪？咩？唔係話唔使錢啊！你哋啲人真係，即係我講出嚟兩個計較。我唔係話你計較，即係，算啦，唔同你講啦，唔同佢哋講真係啊。啱先咧，我咪話請你飲喜酒嘅，咁我呢段時間咧同佢商量呢個結婚嘅嘢嘅，咁上個月咧就查出佢有咗啦。即係你諗住請我要飲喜酒咧，就查到佢有咗 BB 係咪？都算係啊，都算係。咁我自己把聲嘅，多謝你嘅G17，多謝你好啊，生元輝。咁我自己都36歲啦嘛，咁而家依家唔見啊，36。36歲咯。係啊，咁依家唔見，唔知等幾時啦，真係。但係呢個三寶話咧，57乘以300，咩300係咩意思？開房嘅節日啊，300蚊，你要死記計喺嘅喎。呢個57，你連埋上嚟呢個三寶。咩加埋2000就等於19100，你呢個三寶喺度同你計緊數，睇下嗰個女人咧拜咗你幾多錢？唔係個月都發，咁啲節日啊嘛，今個月有3個節日啊嘛，特別啲噶嘛，5月14、5月20、5月11啊嘛，係呢3個節日佢發多啫嘛。咁你講。啱先我講咧，我就發現咗個問題，就係佢有30萬存款。你點會發現佢有30萬存款㗎？你可做數睇咪？因為我同佢出去食飯，跟住咧佢有 friend 喺度，咁佢同佢 friend 傾偈嘅時候，我係聽到嘅。佢唔知我聽到嘅，因為我去完廁所洗手翻嚟嘅時候，佢同我個 friend 講嘅，係唔小心咁講漏口嘅。佢一直都冇講俾你知，識咗8個月都冇講俾你知佢有30萬啊？佢從來都唔講。呢啲嘢，咁真係對你有所隱瞞喎。係啊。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阿哥哥，我想問下你咧。拍拖要唔要成本啊？要。你好。咁點解你好似咁計較嗰啲成本嘅？唔係。你發現佢儲咗咁多錢，佢都未嫁你，佢錢係佢嘅錢，關你咩事咧？唔關事。咁係咯。唔關事。咁你有咩問題啊？我問題就係每一次都係我去。開開心心，你嗰度係咪有電視機聲啊？我有個細聲啲啊。阿哥哥啊，拍拖咧係需要成本，你咁計較咧就唔適宜拍拖。我唔係計較，你聽我講完先好唔好？你講。唔係啊，有冇一種可能就係10次都係我付出，佢1次都唔主動出嘅話，係咪我覺得佢係冇心同我走落去，或者係？咁佢有冇請過你有食飯啊？
咁你話去咗57次，我啱先聽你講，你話有40次都係有幾多次啊？咩？ 57次唔係啊，點解你會記得到57次嘅？我想問下你哋出去約會，你又話唔計㗎，點解你計到57次係啊？點解你會記得嘅？你同我出去食飯，你會記得到有57次嘅？ 57次平均每一次100蚊就5700，5700跟住加埋8個月嘅開房，哥哥我估計你都有嗰啲即係嗰啲真係7天連鎖嘅啫，幾廿蚊嘅啫計埋。哇！呢個女嘅，喂，唔係呢個女可能使咗你成皮嘢喎，唔得，真係唔得。唔係，我就想問你點解會記得有57次嘅？你去約會你都記得嘅。我問你，你識8個月有冇用咗3嚿嘢啊？咩3嚿嘢？咩叫3嚿嘢？單晚有冇用過3嚿水啊？你即係3萬啊3萬？單晚即係你8個月。你自己可以計下條數㗎嘛？你讀出嚟啊！我幫你計下，你讀出嚟啊！8個月有冇3萬？你幫我計下，我幫你計下。你講個大概數嘅。你計啊！你幫我計下，你講啊！你講。梗係冇啦。女基本上係90%係男人睇數㗎啦，傻仔，呢啲正確嚟嘅。你問你先，哥哥，我問你，你哋去咗57次食飯係咪？每次100蚊，57次約會。去食飯。唔好加住，等下自己同個男嘅講。我幫你計下條數，你有冇計？其實57次食飯，你超過，你有冇計嘅？其實呢啲數冇啊！冇計，點解我記得57次啊？我係同佢出嚟57次啊！啊，你話咁平時佢見面嘅時候都係我埋單㗎，知唔知啊？平時都係我埋單，佢發張單俾我㗎。哥哥正常喎，拍拖梗係你俾錢㗎啦。因為你哋從開始拍拖第一日，你話我咧中意奉行 AA 制嘅，嗱每次出嚟都 AA 嘅，咁你咪咁咪正常咯。係啊，你應該第一，我都冇第一次到話 AA 制嘅。咁唔 AA 制，咁你計到你出咗40次，人哋出咗10次。好啦，你係40次好，你係食咗40次，你再講，你再講啊。咁講真啦，咁我哋都準備結婚啦。咁我屋企咧就俾咗35800嘅彩禮俾佢，而且佢主動講都唔係我講㗎。咁我哋又好爽快咁應承佢，咁我就想問下你哋啦，喺中山彩禮38000嘅話係高定係低啊？正常啦，中山嘅個女仔係中山嘅係咪？冇高低，我話俾你聽，冇高低嘅話俾你聽，冇又冇話高又冇話低。係呢啲係喺即係總之喺8萬，即係喺10住以下，最少都三字頭㗎啦。基本上好少人，即係人哋呢度人哋呢度中間嚟講中旬啊。基本上有人哋唔談彩禮，即係人哋換女家基本上10個有9個係唔要嘅，即係佢話你哋意思就得啦，意思下得㗎啦。你講一個男人對一個女人嘅愛，你唔可以攞錢嚟衡量。如果你今日問得起呢句説話38000貴唔貴？我同你講，如果我係呢個女仔，你俾我38萬我都唔會嫁俾你。唔係我講嘅，係佢主動講嘅，係佢主動要嘅，唔係我。佢主動要嘅，但係如果我聽到你咁樣喺背後質疑我，呢38000值唔值嘅話，我同你講，你今日話俾38萬我都唔嫁俾你。嗱，38000咧係中等咯，咁都算偏低嘅啦。如果你話呢個社會，用錢去衡量。咁我除咗呢個問題之外咧，仲有乜嘢？咁你想講乜嘢中等咯？我覺得你咁講啦。阿哥哥覺得你唔係好適合婚姻咯。哥哥你講啊。我都唔知講咩好，佢窒住晒。太計較啦！你講唔窒，你繼續講。你拍拖幾個月使佢舊年水，使佢應該係萬零蚊嘅啫。咁你平均得個千零，差唔多2萬啦。你計啦，你講，你唔好講佢差唔多2萬啦。你又話冇計，你話差唔多2萬，你講。我齋買部17俾佢都成1萬蚊啦一天。你講啦，你繼續講啊。唉，我都唔知點講乜嘢。你講啊，你繼續講啊。其實咁，你中唔中意佢嘅啫？我好中意佢噶。咁點啫？咁你冇出聲先啊！咁即係點講咧？我都對佢好大方啦，乜都滿足晒佢啦，有求必應啦，係咪？即係我從來都唔計較我喺佢身上使咗幾多錢嘅。唔計較呢樣講出嚟嘅。商量嘅時候，我同佢商量，我想換部小鵬啊，因為我依家部係油車嚟噶嘛，油費好高嘛。咁我就喺廣州飛去松山都好貴嘅，係咪？所以我咪嘗試。其實你一想到佢5萬啲錢係嘛？係啦，唔係話你唔好講呢啲嘢，唔好講話道嘅係借。我想問佢借12萬，佢諗都唔諗，佢人家知你度緊佢啲水啦，哥哥。我都能為我想試下佢咋。咁你到底借唔借其實啲錢啊？我想試下佢，咁佢冇借俾你係咪？係啊，佢冇啊，當場係拒絕咗啊。哦，咁點解然之後？咁係啦，而家借乜嘢話啊？佢係唔借俾你嘅，借俾你唔啱。然之後咧，有冇拉黑你啊？冇拉黑我，我係覺得即係。我對佢咁好，佢有30萬，連12萬佢都唔肯借。仲有啊，嗱，講到間屋呢度咧，我阿媽出首期，就我供嘅，買一套80方嘅商品房嘅，咁就已經計劃中，就嚟裝修公司已經揾好咗噶啦。你廣州啊？係啊。邊個位置啊？
係唔緊要，唔好問呢啲嘢，你問你講佢出大概啊嘛。唔係㗎，挨好遠㗎。你一講，你知道你嘅環境，我知道你唔係靠近廣州嘅，你車嘅。唔係冇睇下個裝修係咪諗住個女個又叫佢攞中州錢，你係咪叫人攞又同佢攞中州錢，係嘛？咁我諗住我媽年紀大啦嘛，咁講真，我真係我真係好唔好意思開聲再問我媽攞錢去裝修咯。咁你咪自己揾錢裝修咯。我有㗎，咁咪得咯。只不過我想試下佢啫嘛，知唔知啊？我唔知裝修咯。喂，你個婚姻係充滿計算，充滿試你係想試佢嘅意思係試佢問佢借錢係咪？係啊，借咁佢咪講你有佢仲話直接你講句説話講得好優雅啦，係直頭係。唔係，我想問你點樣試佢？你點樣試佢問佢借嘅？你點樣試嘅？咁我直情講，我買間屋，但係裝修款唔夠錢，可唔可以借15萬俾我？咁佢有冇問你誒點解我要借15萬俾你咁啊？佢有冇話我冇啊，或者係點啊？你間屋有冇話寫佢個名啊？咁我哋結婚梗係寫佢名㗎啦。你講啫，咁你借嗰陣時，你有冇同佢講話嗱？呢個我哋分房，我到時寫你個名，你有冇咁講啊？定係我淨問佢借15萬啊？兩回事嚟㗎喎，小朋友。其實咁寫佢名㗎，有寫佢名啊！我講你唔適宜結婚啊！你每條數都充滿計算嘅時候，如果我係女朋友咧，我介入你咧，你成日防住我啲錢，我就要防住你啲錢。唔係，我反而覺得佢係冇心同我過啊。係你冇心同佢過，你做乜要試佢問佢借錢試佢先？哥哥，我想問你一個好原始嘅問題，你係咪知道人哋有30萬，你先肯喺人哋身上使2萬？應該唔係。唔係喎，後邊先知㗎。後邊先知，又唔係講口我點知啊？應該係佢諗住俾30萬，佢想同人哋結婚啫。嗱，不如咁樣，我問你啊，咁後尾點啊？後尾佢唔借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對佢好失望係咪？係啊，超級失望啊！我對佢咁好，唔好娶咯。咁而家佢嘅心態係點樣啊？咁你要求佢，佢又唔借。咁而家佢有 BB，你係咪唔想娶佢？娶啊！咁我媽都話啦，既然都有咗啦，咁不如咧就嗱臨咧結婚啦。咁啊嗰個俾住8000蚊嗰個禮金俾佢，跟住後邊嘅3萬咧我媽出咯。佢話可以減輕我負擔。咩後邊嗰3萬你媽出係咩意思？即係佢好似3萬，佢老母出3萬。你好好計數啊！唔係，你個仔10。我出8000，我阿媽出3萬，跟住個裝修款，因為我讀完大學之後到依家我自己有錢嘛，所以我嘅裝修我自己搞掂。咁咪好咯，即係欠住3萬先係咪？唔係，係佢話係。唔係啊！佢問我老母借住3萬啊，佢自己出8000。係我阿媽主動同我講話俾咗3萬俾我，叫我嗱臨將佢取禮俾我先，跟住咧就叫我啲裝修咧自己搞掂佢，盡快，因為個肚唔等低。哦，即係你媽唔出裝修，你自己諗辦法裝修。係啊。咁跟住咧？咁個女仔又佢攞唔出錢俾你，就咁樣去過。唔攞，就咁過。咁你就諗住唔過？咁你過定係唔過同佢？我想過㗎，我唔係話貪圖佢30萬或者係計較咁多嘢。如果我真係計較咁多嘢，我早就走咗，係我走唔係佢走啊。咁你繼續講你嘅訴求啦。你即係而家想連佢上嚟嗌佢借15萬俾你？唔係啊，但係我女朋友聽到佢唔同意喎，佢唔開心喎。佢聽你乜嘢唔開心？聽到咩唔開心啊？唔開心係正常㗎啦，虧就唔開心啦，大佬你3萬8蚊都俾8000蚊人哋。我唔係話個8000蚊係我俾，3萬蚊係我媽俾。咁有咩區別咧？即係等於裝修錢，你阿媽就唔俾係咪？唔係你女朋友唔開心，而家係因為咩唔開心？哥哥，我問你，你而家你嗰間屋係俾咗幾錢首期㗎？你嗰間屋俾幾錢首期啊？30萬。零首付都有㗎喎，而家喎。俾咗幾錢首付啊？倒數第一咪你好。30萬首期，廣州嘅話係你啊，男仔係已經好交嘅地方嚟啦。唔係，我想同呢位哥哥，我幫佢平反一下。佢又到尾個問題，嗰間屋俾幾多首期先啊嘛？我唔係，你聽我講一講先。你聽呢個蘿蔔糕講先啦。我想，因為我聽到佢個想講表達啲乜嘢，佢由頭到尾咧，就覺得個女朋友咧就冇乜表示，就好似有啲唔鋸，有啲唔鋸，因為佢覺得感覺淨係自己付出，女朋友又冇乜認同，又冇乜同佢商量，佢就覺得好似自己同自己做嘢咁樣，所以佢點解會去一路同你哋講話有計過幾多次俾幾錢，但係心同你講，我其實就唔係想同佢計幾錢。係咪？咁我又講過試過咁多次，想問佢借錢，
但係又想試下佢俾唔俾錢，咁其實講呢句說話，個個聽到都係好矛盾噶嘛，係咪呢個字眼？係啊。其實講話係你唔識點同你女朋友表達啫，因為你冇同佢好好溝通結婚嘅事情。嗱，我同你而加上或者係你女朋友冇真正同你溝通。你講啊，哥哥，你講先，哥哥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唔係喺計較喺投資喺佢身上嘅錢啦。第一個啱先講咗買一部17嘅1T嘅萬幾蚊，我當你齊頭水1萬蚊，跟住買咗個頸鏈俾佢，係5月20號嗰日咧就促銷打折8200蚊嘅，跟住見面嘅第一個月咧就買一個手鏈俾佢，頸鏈手鏈，我就爭嗰個戒指未買俾佢嘅啫。唔係，其實哥哥你咁充滿計算咁多嘢，你話我咁都計算啊？我都唔係你啲咩想法嚟嘅，咩想法嚟嘅啫？你唔好駁我先，你娶佢翻嚟，佢為你生兒育女，你咪要付出啦。你而家都未娶佢入門，你咁多計較，你仲要反問佢借錢買車，買車真係咁急咩？你冇車唔行得㗎咩？你現有車㗎嘛？不如你落去啦，我想同你講啊。嚇？你有錢係重點咩？唔係，而家呢個係重點嚟㗎。而家重點係哥哥，你究竟個訴求咩咧？我聽成萬都唔聽明。你係交咗80萬，我得。係啊，你哋唔好嘈啦！我落去啦，你哋講啦。你絕對唔係㗎。為我生兒育女，個女佢冇份㗎，個仔冇佢份㗎，冇佢血液㗎，嚇？生仔生女係我嘅事咩？唔係兩個人嘅事咩？唔係兩個家庭嘅事咩？你咁樣講法，或者都係今年啲到處計晒，計到天光計日，連埋使啲錢都幾萬蚊一個。個結咩法？開房啊，都唔知使幾多錢啊！咁樣計法，你真係話唔係又係親人小姐姐，佢而家最終嘅訴求就係想打上嚟嗌你連線佢個女朋友，問佢攞翻呢段時間嘅使費，其實就係咁啦。我聽到成晚就係我同佢拍拖使咗咁多錢啦，佢依家將我拉喺話唔結婚啦，就退咗8000蚊嘅禮金咋，其他乜都唔退啊！咁我啱啱問你有冇，我啱啱問你有冇拉黑你，你又話冇小朋友。哥哥，其實我想問你一句，其實你係咪真心中意佢啊？唔係。係定唔係啊？我聽兩個聲。你咁樣好唔好？我哋搵個機會，你可以約埋你女朋友上嚟，或者咁樣，我過幾日翻到去中山，你可以約埋你，如果你願意現場直播去，或者拍個視頻，啊，傾你哋兩個之間嘅嘢，咁我可以咧約你哋兩個出嚟，可以剪輯一個視頻，得唔得？咁我就問下佢興唔興啦。而家佢兩面打馬得唔得？唔係，佢依家拉黑咗我啦。咁我啱啱問你有冇拉黑你，你又話冇。唉，我都問你噶啦。唔係，你哋大家唔好先怪責呢位哥哥先，因為我由佢第一句講，我就已經知道佢想有怨言啊，因為佢個女朋友好多嘢冇表示到，只不過大家一兩個人相處，講實，大家都唔希望唔開心嘅事情發生嘅，啱唔啱啊？因為冇溝，我覺得佢唔夠溝通嘅兩個第一樣嘢，係咪先？即係好似。無論係佢邊個做啱做錯都好啦，唔緊要㗎，係咪先啦？啱咪一齊，唔啱就分開係好，大家都係成年人，你都知道啦，啱唔啱啊？佢又唔係話真係講到俾你聽，我知道你唔係小氣，因為要計幾多錢，就係因為佢冇乜點回應你嘛。我使幾皮嘢㗎喎，既然個個都話冇計較，可唔可以同佢計計下？2000加660加3680加520，三個520加6000加200加200，一共14500。佢使咗至少15000，計唔計嚇？你話我計較啦？乜嘢啊？唔係啊！你發瘟啊你！你哋唔好咁樣用金錢嚟衡量佢使幾多錢，其實係唔啱嘅。我唔係計較啦，我唔係用係金錢嚟衡量㗎，係你覺得我係計較㗎。冇，哥哥，我一直幫緊你講説話。係啊，冇錯，大家冇錯。得你幫我咯，真係霸起火嘅。唔係邊個幫邊個？你聽我講。即係依家搞到係我嘅問題咁樣。你嬲咗佢咋？你又講埋倒數第一咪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個女朋友依家有個肚喺度。如果你行到去法院嗰度咧，你個肚你起碼都要賠佢2萬蚊，叫佢打咗。一針，我冇諗住。我舉手。你聽我講啦，嗱，你聽我講。打㗎喎。嗱，你聽我講，人哋已經唔肯同你喺埋一齊啦，你去試人哋做乜嘢？嗱，我同你講，又講翻句説話啦。中國文化，你聽我講埋先啦，好冇？中國文化上下5000年，娶妻咧就係一般嚟講拍拖全部都係男人俾錢嘅，因為乜嘢咧？你最起碼如果你要計算佢，最起碼佢入咗你頭家，你養熟咗佢先嚟同佢計啦，係咪啊？咁你依家你聽我講啦，你同佢喺埋一齊，係嘛？一段時間養熟咗之後，嗰30萬咪係你嘅30萬嚟咯，係咪啊？你依家你咁擒青去計算人哋呢啲做乜嘢啊？嗱，你話啊，仔係佢嘅，嗱，聽我講埋先，唔好駁，聽我講埋先，唔好駁，好冇？
嗱，你話啱啱人哋話你個仔係你嘅，唔通佢冇份咩？其實你講呢句說話係啱嘅，但係你聽我講埋先，個仔係咪跟你姓㗎？你咁早去後實人哋啲錢，你有冇諗住你唔啱咧？唔係後嗰啲錢啊！唉，我都有錢，我唔使咩後嘅啫。你根本嚟講咧，你都未養人哋，都未養得熟啊！你嗰8個月你就去睺人哋啲財產啦。喂，8個月都好長㗎啦，呢啲閃分咗1個星期嚟咧。咁你1個星期，我問你，你養唔養得熟人哋啊？有啲人係啊，佢係閃啊。咁你養得熟人哋，你最起碼養熟咗人哋先啦。8個你又今日拍拖，你又諗住 AA 制，成日 AA 埋嗰啲咁嘅嘢，係咪？A 到依家人哋唔肯同你制，你聽我講啦，你接唔接受現實？你接受現實，我話俾你聽，人哋就唔肯你要你噶啦，人哋都將你拉黑咗咯。你拿咩嘢？你講埋佢。唉，咁你既然話我計，我同你粗略咁計下有幾多嚇？我唔係話計啊嚇，我只不過話俾你聽，我使咗幾多錢啊嚇？你講2000加600加3688加3個520加6000加3個200 14500。即係呢啲係紅包。我唔係計啊，我真係唔係計啊。我問你呢啲係咪紅包嘅錢？你記低啫，你唔係計嘅，記低。呢啲係咪紅包嘅錢？唔係啦，我記低啫。開房食飯行街睇戲，主要佢啱啱計嗰啲係咪紅包嘅錢啊？佢啊？唔係啊，所有嘅錢。開房食飯一針，佢話開房食飯，所以哥哥我一上嚟我就問你，啱啱我哋都問你嘅，你都唔講老實。你去同人哋計啊？係啊，而家其實佢不嬲都計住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叔，你去揾一個女人，你即使去揾約乜嘢嗰啲啦，你揾人一個人同你打9針，你俾人哋嘅錢都唔止萬零蚊啦，係咪啊？你一個正常嘅男人去揾人哋同東花頸鏈啦，電話咧嚇，8個月喎，咁樣消費法喎，你老公對你係咪咁好啊？我想問你啊，你依家老公係咪對你咁好啊？我老公如果好似你咁100年前我伸走佢啦，話俾你聽，一日我都頂唔順啊！你話唔計係咪？你話你冇諗過同佢計過㗎係咪？其實佢就不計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小朋友，你聽我講，小朋友，你講真嗰句，我哋食鹽多過你食飯。我一上嚟我就問你啦，而家你女朋友係咪拉黑咗你？你話冇。阿小瑜，你話幫你計，你話唔計，結果其實你自己一筆一筆都計住。我再問多你一次，喺個屎忽我哋就知道屙屎屙尿。你喺呢個國家你就唔好呃我哋。你萬零蚊啊嘛，你要貪分啊嘛。我話俾你聽，佢依家佢唔同你喺埋一齊，佢個肚估計佢咧係90%佢唔要噶啦。咁如果你即使你走到去法院啊，你同人哋8個月，你使嗰萬零蚊，而且係大家一齊去使嘅，你可以追到佢翻嚟咩？而且人哋嘅有個肚啊，起碼嚟講，如果你去同人哋唔要嘅，因為同你分咗唔要係合理噶。所以嘅話，你係咪要俾翻2萬蚊嗰個打乜嘢費俾人哋啊？到底幾錢啊？你周308到底幾錢？308咪幾多錢1個鐘嗰啲咯？最多咪2個鐘，佢以佢呢種性格，都成200蚊㗎。2個鐘200蚊一次1萬㗎。主要佢係咪講話30蚊啊？唔係嘅，嗰個200蚊。幾時講30蚊啊？去邊度揾30蚊啊？你揾俾我啊！我租成年啦我啊。哥哥，你覺得佢願意住嗰啲幾廿蚊嗰啲嘅咩？去親都200蚊以上㗎。嗰啲咩嘢全家啊、麗豐嗰啲啊，我同你講，嗰啲絕對冇200蚊。麗豐幾多錢啊？你話俾我知。絕對冇200蚊。麗豐應該冇200蚊，麗豐一般都要300零蚊啊。你而家上美團自己搜就知啦。你都癲嘅，你200蚊都唔方好過邊啊？話俾你知。我走去醫院啊，走去醫院睇個喉嚨啊，我租一間都要400-500啊！我話俾你知。廣州啊！你而家上美團啊！你而家有個 A P P， 你上美團一訂就知啦，邊有200蚊兩個幣？只要我哋唔去糾結呢啲嘢，我哋唔糾結呢啲嘢。阿哥哥，我而家再問你，你而家究竟你而家點讚上個粉絲單啊？同埋人呢邊？我同你講，姐姐，其實我唔係話想要翻佢啲嘢，我只不過想復合嘅。我都話請阿小圓姐姐先飲噶啦，只不過發生呢啲嘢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我問你呢句話。正白啦，哥哥。如果頭先我點解問你究竟係咪中意人哋？如果中意人哋，你應該放鬆自己心態，好好同對方傾一下，點樣都好啦。你都講到談婚論嫁，係咪？唔係喎，麗豐先我而家問咗你一句，唔係我而家問咗你一句，你係咪有心中意人？如果有心中意人，有㗎，哥哥，我同你講，我有㗎。咪咯，咁你追人。第2咪，我話俾你聽嗱，你聽我講啦，人哋死都唔制嘅，人哋都拉黑咗佢啦。我知道，唔知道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倒數第2咪。我淨係想知道。其實倒數第2咪，你聽我講，其實你講嗰啲嘢，其實我都係認同嘅。你話咧就係佢覺得咧，佢即係呢個男嘅上嚟，佢覺得佢付出過，個女嘅冇付出過，係咪？你其實我即係你覺得佢係咁樣。嗱，你聽我講埋先啦，好唔好？你覺得佢係咁樣，其實佢真係咁樣。你講呢樣嘢係冇錯嘅。係啊，我想唔係我由頭到尾咧，兩個人相處咧，一定大家有自己各執一詞。我想話俾佢聽呢個意義啫。我唔係話佢有需唔需要付出幾多。第一樣嘢，我認同呢個男仔係俾呢個哥哥俾人 cut 咗落去啊。小姐姐咁樣啦，我回關你啊，我發個電話俾你得唔得？咁我聽日約佢上嚟。絕對可以。你朝頭早得閒定係晚上得閒？都係晚上得閒，絕對可以。就因為呢個小乜嘢？
做乜嘢啫？你咁唔尊重人嘅，笑咁大聲，好唔尊重我喎。笑乜嘢啊？絕對可以，喂，人哋笑人啦，笑一笑又絕對可以啫喎，有絕咩唔對可以，尊重你啫？真係嘅。咁話絕對可以，你笑乜鬼啫你？但係你聽我笑人我講啦有個權利，我笑關你咩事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唔係潑你冷水啊！嗱，呢個靚仔，我話俾你聽，我真係唔係潑你冷水咯。我估計呢個女嘅係死都唔制㗎啦。我聽日我親自，你回關咗我，你發個 number 俾我，我親自約佢。如果佢願意上嚟嘅，我絕對要孖你連。你幫我復合。我話俾你聽，喺呢個世界上，你再唔會揾到一個咧，你同佢即係相處咗8個月啊，所有嘢計埋落去萬零蚊嘅人咯。話俾你聽，你依家你萬零蚊8個月，我贊成啊，一針姐姐。我都話冇計咯，我係記咋。你仲會死去試人哋係咪啊？你根本嚟講，你仲係試人哋喎。我係同你講，我冇同佢講過㗎。咁佢而家係咪拉入咗你啊？你唔係啊，阿叔，你聽我講啦，唔係話你去試人哋，你已經試咗啦，你叫人哋借錢啊，仲唔係試？你已經做咗啦，阿叔。佢唔知我知佢，佢唔知我知有30萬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。其實唔係啊，哥哥，我同你講啊，你而家咁樣嘅同我哋講，你已經表露咗呢種，其實兩個人相處咧好微妙嘅啲感覺。你唔好上嚟啊！你哋聽日唔好上嚟喺度湊我得唔得？點解唔上你花1蚊雞，我花1蚊雞。我連少啲，你只要嗱，你連咗上嚟。我花咗2蚊雞㗎，我話我花2蚊㗎。連咗佢上嚟，你連咗佢上嚟，我聽日真係嘅，我親自打電話過去，我朝頭早打好。如果佢得閒嘅，我聽日晚上我約你上嚟。嗱，哥哥即係啱啱一針姐姐講咧，其實作為女啊，我企喺女仔嘅立場上同佢講，我就絕對唔會同你喺埋一齊㗎啦。你梗係同我一齊啦，鬼同你一齊咩？你聽日連上嚟，因為8個月先使嗰萬幾蚊，我同你講一腳我伸走咗你。連埋我老。你使萬幾啦喺我身上啦，我唔信你。咁啊，冇得傾啊，哥哥真係冇得傾。呢個廣州仔你幸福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依家喺你口中已經講到你係一個咁樣嘅人啦，咁計較嘅人啦，你逼到我變成咁嘅人嘅咋？其實咧，你口口聲聲，你一戇鳩嘅人，你點逼你聽我講，你口口聲聲話你唔計較，其實你每一樣嘢都喺度計較緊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你個嘴巴係講唔計較，你個心入邊計較到不得了嘅。佢話係你呢個人變成咁嘅相處啊，係咪先？佢話我乜嘢啊？佢係你逼到佢變成咁嘅人。咪就係啦，本身我都唔係咁嘅人，我好大方嘅，唔係點解喺佢身上你仲笑啊？俾你聽真係，攞翻嚟啲乜嘢？你8個月係咪9針都打咗咁多次啦，係咪先？仲食飯食咗57次都計，食飯食咗57次啊！打9針我打9針我唔使用嘅，我瞓喺度嘅。所有嘢先係萬零蚊。你約佢上嚟，你聽日我幫你約，你而家回關我一針啊！佢話你啦，佢打9針佢要力㗎，一針你咁樣話唔使力㗎。好似我瞓喺度乜都唔使做。一針你咁就唔啱啦，我覺得你咁就唔啱啦，真係一針，我哋都係錯，佢啱晒。係啊，聽晚上約。唔係啊，我打你哋個面睇下邊個係小氣啦，真係啦。約遲1秒當我哋輸。你肯定輸硬㗎你啊！你聽日我絕對唔輸。我聽日我花10蚊雞上嚟我都上。嗱，我100蚊我都上。因為我小姐姐，我登錄咁多次，我都有記低㗎，你到時話。我冇錢啊！唔係啊，嗱，你聽我講咧，佢咧就係即係佢都講到佢自己咁計較啦，肯定係佢個女朋友咧係已經係喺佢嗰度係肯定已經係仲加犀利，知道有啲嘢係仲加計較嘅，因為喺佢依家呢度佢都已經係講成咁樣啦。我唔同你吹啦，我依家養做啲訓養中藥，聽日同佢練過啊，唔係箍煲，你神神地嘅，佢一實下覺得佢。神仔嚟嘅，嘅。發下夢啦！我真係唔知啦，你點講？其實我話俾你聽，你過主啦，你揾一個即係比較咩啲嘅見識少啲嘅人啦，即係見識多1毫子都唔得掂喎，同你喺埋一齊，我話俾你聽啦，真係嘅，講真嗰句。聽日約啊，聽日約。即係嗰啲㗎，你聽我講嗱，其實你聽我講，我真係㗎，俾一個好真誠嘅意見俾你。你揾老婆咧，揾嗰啲閉塞啲嘅，即係冇乜見識嗰啲啊。如果見識嘅嗰啲，肯定唔啱你嘅。揾個月經閉塞啲啊！一日。係啊，真係同你相處1日，人哋都會死嘅，話俾你聽啦，真係嘅，唔係講假。你聽日連上嚟，我等你好唔好？即係最好超過讀過小學嗰啲咯，最好讀就係嗰啲啊。同你講，佢哋把口太犀利啦。嗱，我放未讀死你咧。